好啦，歡迎嚟到數碼中華美老狂熱 UMPC Viva 嘅，咁就拎開張卡片先。好啦，你見到呢一個咧就係我哋講緊嘅一部機，咁呢一部咧就係 Samsung 咁啊出嘅一部新嘅 Netbook 啦，咁就呢一部係講緊 N310。好啦，你見到啦，藍色嘅，咁佢打開係咪藍色咧？陣間就知啦。好啦，摸下先，咁啊四邊見到佢設計啦，冇錯。好啦，掹開佢先。好啦，一個外形啦，打開埋，咦，攞出嚟。今次係呢一個 accessory 先喎，睇下個 accessory 咩先。咁啊，再發碟啦，跟住啲說明書啦，咁就火牛，跟住咧就三腳叉。電機簿咁啊，呢一個咧就係電池啦，咁啊睇個電池大細先。好啦，喺呢一度，哇呢個勁啊，8850個 mAh， 咁啊66個 Wh嘅。咁據說呢嚿電咧，如果配合埋部 N310咧，可以用到成11個鐘嘅。我哋只會顯示係咪真係用到11個鐘咁耐嘅。好，將呢啲入即係打開一二先。好啦，咁啊抽呢個盒出嚟。咁啊呢啲嘢我劈開佢，好啦，打開佢。嗱呢一部咧，冇錯係黑色版本嘅，叫做姚石黑。咁啊佢有一部係薄荷藍嘅，咁啊其實呢一個咧就薄荷藍啦。咁嗱我諗住攞嘅係黑色版本嘅，咁啊摸落正，好膠感啊，絕地手膠感嘅設計。我哋摸下四邊先。好啦，左手邊呢邊咧就兩個 USB 啦，一個 VGA 啦，一個 Power Cable 啦。咁呢個後邊嚟嘅，後邊就冇嘢嘅。跟住呢一邊就 Kingston Lock 啦 ，USB 啦，咁呢度有條靚嘅插頭啦。跟住就呢一封啊，跟住咪線啦。前邊呢度，哇呢個正啊！你單你睇唔到嗰啲，原來係有個SD 卡插槽嘅。好啦，擺翻落去。咁啊，前面再冇嘢啦，睇下背脊先。咁你見到啦，成個一體化設計咁滯，咁淨係得呢一個 memory 可以俾你插出嚟嘅啫。咁如果你想換下 bit 啊之類咧，我估要麻煩少少啦。咁就電池呢一度咁就好正難，見到平時嗰啲 Netbook 咧係喺後邊裝落去嘅，咁呢一個咧係中間凹落去。咁而家咧就係成個拍落去咁啊，試試先。我哋要裝呢一類型嘅電池，冇問題，搞掂，唔使 lock 添啊，自動 lock 埋，搞掂咗啦。好啦。打開先，嗱呢個成部機嘅設計咧，咁啊有內涵嘅，有呢個名堂嘅，無印良品嘅設計師嚟嘅，咁所以你見到咧成個設計咧係好靚嘅，一個純粹係一個薄邊啦。同時間你打開你發覺咧，呢個咧係一體化光面嚟嘅，咁就係你唔會見到有痕喺呢度嘅，即係成塊有塊膠面咁啊遮住咗佢，咁啊變好反光啦，所以你見到呢個樣啦。好啦，咁你見到啦，個 keyboard 咧係 cheap keyboard 嚟嘅，即係話主要嗰啲 keyboard 嚟嘅，打落去咧都幾好受感嘅。咁就個大細我未度，咁就但係咧，起碼用起上嚟咧，你望落去咧，其實都係好大嘅，即係同呢一個 UMPC 類型嗰啲咧係好相似嘅。咁就 touchpad 啦，好似都幾大個呢個 touchpad。咁就左右 right click，咁喺翻下邊呢度咁啊好用啲啦。呢度一排嘅 LED 燈啦，咁就呢度有個 cam 喺度嘅。咁就係1.38萬像素嘅，咁所以你發覺啦，成個設計好靚，一體化咁樣啦。咁就攞上手其實幾好，幾接手嘅，咁就你唔怕跌，冇咁易跌咯。咁就個重量大概1.2個 kilogram 啦，咁所以大概2磅幾啦。2磅幾10寸芒102/0600，舊電可以用到10個鐘。1GB RAM 160GB hard disk，咁就其實真係好正啦呢部機。唔係 Samsung N310，咁就先擺咗先，咁就可以睇下佢外形啦。咁就咧，我哋咧同時間其實都會借咗係呢一個喺度 N120嘅，咁都係 Samsung 第二同時間一齊出嘅一部 Netbook 嚟嘅。咁我哋咧都會擺埋一齊影幾張相，俾大家望下啦。咁就設計上面係好正嘅。咁就有興趣咧留意翻我哋嗰啲報道，我哋會再做多少少測試嘅。好，多謝，拜拜。